原則上所有後領好少變嘅，係直嘅，唔理你闊啊、窄啊、高啊、矮啊，都係直嘅嚇。咁你大概因為呢個冇 X 喺度，即係冇個 O 啊，冇兩寸6分，即係簡單啲講咧，就係話由後中到側邊咧，呢個兩寸6分咧都係保持直線嘅嚇。咁我哋大概打橫攞2寸6分呢個闊度。好啦，喺度之後咧，係咪屬於前領啊？前領咧，我哋就慢慢嚟啦。嗱，小心啲，呢個位咧唔係好彎嘅嚇，係微彎嘅嚇，同埋係好自然嘅。嗱，呢把尺未必擺得啱嘅，你見我都會喐嘅把尺。嗱，慢慢移到佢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呢一個形狀咧，因為你俾人哋睇到咧，係睇見晒成個領型。你會唔會見到佢咁樣熬㗎？唔會嘅，係咪？成個形好自然嘅，千祈唔好畫到好似條香蕉咁啊！好多同學係咁㗎，佢覺得咁先係彎嘅，但係我哋條頸冇咁彎㗎嘛，係咪啊？記住啦，後邊係直，前面慢慢連到佢你嗰個彎位度，係啦，係微彎嘅，係好自然嘅彎嚟嘅。